咩選科？贏咗繼續。嘿，唞下先，俾你打到。咁你都追到啊？夠夾幾夾啊？你哋？好，我攞翻兩個先。喂，做咩啊？出兩個做咩啊？一個。兩個啊！屌，最衰係肥仔嘅啫，佢你咁都贏到你！哎呀，你出嚟啊！你夾唔到 Richard 啊！衰嘢啊！呢個仲有多個。預備啦喎！咁有潛質嘅骨架，唔該曬啊！啲氣係嘛？啲氣勢已經我揸拍咗手。啱啊！真係好先講嘢。頂唔住你啊！你同我打第一球，我成個花先，接唔到我。咁啊，考完試啊翻返嚟打有咩感覺啊？參賽都開低個場打，喂，最緊要問你去冇第二個場打先，有去啊？知唔知道我都忙，即係成日。
真係。
哇！
呢個好勁啊！哇！爭啲啊！哎呀，睇唔到喎！得唔得到？即係兩個，爭啲啊！爭啲啊！阿希你出嚟啊！你夾唔到啊？邊個啊？阿水啊！阿希歐㗎。哇！阿水啊，你有冇預備啊？我準備咗啦。好攰啊，到打得咁差，哇！打得幾刺激啊！
阿希，你可唔可以後啲啊？希啊！仲更加哎呀，希你真係嚇，即係邊個嚟唔嚟話？兩個啦。Rachel， 你有冇出成圖啊？一咗先啦，你都知貴咧。我哋而家人少啊。嘿呀！阿 K， 哎呀！